多謝。首先代表網絡21歡迎咁多位朋友嚟到今日我哋嘅生意拓展講座。世上冇完美嘅，睇下整唔整得到。後邊嗰 part 仲有啲咩我都唔係好記得啦。不過呢個真人版出嚟啦，係嘛？頭先有前身啊，頭先啲形容詞我覺得都係第一次聽。真身啊，係啊。頭先之前嘅 leaders meeting 就介紹我前身啊咁樣。不過點都好，真人出現啦。好歡迎今日咁多位新嘅朋友，你第一次嚟到。我係 Roslyn。頭先喺video 裏邊你見到嗰位男士咧係我先生 Human。我代表我先生咧好歡迎咁多位。佢今朝都打咗電話翻嚟，咁佢話一定要借助我今日個咪咧，就同大家講，代表網絡咧歡迎你哋。佢好想咧係親自嚟到呢個會場。不過今日咧因為喺北京啦，比今日嘅聚會嘅會場更加大，有一個嘅叫週末聚會。Human 咧就被邀請到北京同埋以及山東一個叫德州嘅地方咧，就會喺5日裏邊有8場嘅培訓。佢話喺香港你舒服好多啦，你都係1日培訓，仲有天氣好和暖。佢哋嗰邊咧個溫度非常之低。我代表我先生咧再一次歡迎今日你第一次嚟嘅朋友，咁啊俾掌聲大家。好㗎。片段有啲意外咧，代表咧我再可以做得好啲嘅成績，又再做一個好啲嘅片去同大家分享。首先咧，今日新嚟嘅朋友，如果你唔係好習慣大家起晒身啦，你唔一定要起身㗎。或者你覺得大家都好熱情啊，人哋出嚟又拍手掌，又要走埋出嚟，你唔需要咁樣做㗎。只係一班我哋已經喺呢個生意咧行咗一段時間嘅朋友，大家對我一啲嘅鼓勵，咁佢哋自己由衷嘅，我哋對每一個嘉賓我哋嘅鼓勵，咁佢哋用自己嘅方法，咁所以你可以做翻你自己就得㗎喎。咁咧，我哋今日呢個嘅拓展講座咧，係好歡迎一啲新嘅朋友，你探討緊呢個生意咧，你去睇下究竟呢個機會同你人生有冇咩關係？我可唔可以做少少嘅了解啊？今日有幾多朋友係第一次嚟 BBS 呢個聚會㗎？舉手俾我睇下好嘛？第一次嚟嘅，係啦，我俾啲掌聲歡迎咁多新朋友先。咁我希望呢，我今日喺呢個生意嘅話短都唔短嘅時間嘅日子嘅經驗呢，我希望俾你睇到多啲呢個生意嘅唔同角度。因為大家可能你已經參與咗安利，可能你係探討緊呢個生意，你亦都會有住一啲唔同睇法，你自己對呢個生意。咁係全唔全面呢？或者會唔會淨係偏執喺某個角度呢？或者可唔可以今日藉住呢個過來人，又帶大家睇下另一個角度呢？或者睇到另一啲圖畫，以至你可以決定呢個生意係值得你去發展呢？我希望我今日呢做到呢個嘅目的。喺我後邊嗰 part 呢，我會有一啲嘅，譬如呢個生意可以下一步做啲咩？我容後先講。本來頭先想藉住個 video 就俾大家了解下我啦。我哋咧而家就不如俾你哋咧從我把口咧去了解下，究竟我係咪天生3頭6臂？點解我可以喺呢個生意裏邊做得到？或者你心裏邊存在嘅疑難，我有冇過呢？或者你會覺得哇，做呢類生意嘅人咧，一定係有啲特別技能㗎，嗰把口可能講2個鐘都唔使停嗰啲咧，或者要識好多人啊，或者係咪要天生有啲咩特別技能啊？咁你睇下喺我身上有冇？咁介紹下我自己參與啲生意之前嘅我啦。咁我諗俾你了解下，其實我並非你哋心目中所想嘅3頭6臂，亦都唔係你哋睇到嘅。哇！今日講嘢講得咁多，都好似唔使唞氣。當日嘅我就唔係咁嘅。咁咧，我喺1987年，有幾多人未出世㗎？真係睇下先，真係未出世舉手。博士生你唔好舉手啦，你讀得博士你都唔細㗎咯喎。有幾多人真係1987年未出世㗎？應該有啦喎，係嘛 ？OK， 好歡迎你嚇。咁我1987年嗰時咧，我出咗世當然。咁1987年咧，嗰時仲係好年青，啱啱叫踏出社會。我嚟自一個好普通嘅家庭背景，我爸爸當差，有人聽過都知啦。爸爸當差咧，屋企都比較嚴肅嘅。我爸爸每咧放工翻嚟咧，佢就會3個我家姐啦，我同埋我細佬咧就坐定喺度咧，佢就逐個問啦。今日放咗去咗邊？有冇去超市場？有冇攞人嘢？我話點解個假設係咁樣嘅？點解假設你個仔女有冇攞人嘢？冇啊！我頭先捉到個同犯，佢又被判咗幾多？你千祈唔好咁做。係啊咁。咁我哋細嗰時佢就咁樣講，大啲咧就話你識咗咩朋友？出去同人飲嘢，去完洗手間翻嚟一杯橙汁唔好再飲啦。
你唔知人落咗啲咩落去，係啊咁樣。咁咧由細到大咧都係好嚴謹嘅家庭長大。咁爸爸因為喺工作關係啦，我諗佢見到世界社會嘅好多面，尤其是一啲可能係叫做唔係咁好嘅一面，所以佢可能擔心我哋咧會學壞，會走歪，所以咧我哋都聽埋咧話發覺呢個世界真係都幾恐怖嘅。咁所以咧爸爸由細到大咧就教導我哋咧，最好就一定要打工，最好打政府工。但係咧，佢好失敗地咧，佢叫親我哋做警察就冇個人跟佢去做，個人喜好啫嚇。我唔係一個好被鼓勵嘅環境長大，因為爸爸講好多都係其實佢出發點係好嘅，但係我收到就覺得呢個世界好恐怖。咁我唔係一個好有自信嘅，因為爸爸就話你唔好行差踏錯，要正規規，安安分分咁打份工。咁所以咧，我嘅成長咧就係唔敢去試咁多嘢啦，唔好冒險啦，千祈唔好做生意啦，最好唔好講咁多嘢，因為講得多人哋知道，哇，原來呢個人乜都唔識㗎，咁就俾人睇穿咧，就好似俾人呃啦。因為我哋每個禮拜咧，而家原來都係7點鐘做嘅，真係翻幾廿年前啦。我啱啱前幾日撳住個電視，真係星期5晚7點鐘係做一個節目，警訊。我哋每個禮拜咧嗰時，爸爸就捉我哋咧，就一家5口就坐喺度咧就睇警訊㗎啦。咁所以咧，你睇下我嘅成長係咪對自己好有信心咧？我絕對唔係嗰種人。係咪好識講嘢咧？亦都絕對唔係。亦都我冇大學學位，讀書亦都唔係好多。咁仲要我屋企咧係啱啱企正中間嗱，亦都係個人感覺啫。其實喺中間不一定係不一定好似我咁嘅情況，只係我收到嘅信息就係大嗰個咧，就算咧鬧啊打啊都有人睇到啊，因為爸爸驚大家姐行差踏錯啊嘛，咁所以咧就會好多時咧就會更加嚴厲啦，會係即係留意到佢做嘅嘢啦。咁細嗰個咧就拉仔條點啊，拉心肝啦。嗱，你全部我自己演繹嘅咋，其實可能不一定㗎。咁咧就錫就會好錫啦，特別呵護啦。咁我就企喺中間，咁我就發覺我唔係好多嘅專注力，我嘅成長就係咁。咁你就諗下啦，如果係一個唔係好有足夠自信，亦都唔係好覺得自己好有價值，成日咧都冇乜專注力，即係冇人留意到自己，亦都唔係特別有學歷，講嘢亦都因為覺得講少就錯少嘅情況下，你諗下我嘅成長係咪你心目中今日睇到嘅我呢？仲有我咁嘅成長之後呢，咁好啦，跟住我踏出社會做事啦。咁我第一份工作呢，就唔好計暑期工嗰啲啦，咁我就去咗酒店度工作。因為嗰時我以為可以去外國讀書，後來咁啱政府嗰個嘅基金，亦都家庭嘅環境喺嘅情況下咧，就咁啱唔容許我嘅經濟能力咧去到讀。咁我覺得，都係冇人注意我噶啦。咁啊去咗讀一啲酒店嘅課程。讀咗酒店課程之後咧，點解讀咧？又唔係因為我好中意酒店喎，係因為咧我媽媽以及我姐姐就覺得你再唔去見下人咧，你就自閉噶啦。係咪冇人相信我唔係好識講嘢？係真㗎。咁咧，因為我話咁打份工。如果你打份工就咁打份普通嘅工咧，淨係對住文件咧，你係慘啦，冇人同你講嘢咧，你啊真係下一攝做啦。你去見下人啦，見下人。咁所以咧就叫咗我去讀酒店。咁啊順理成章就去咗做酒店。我記得我第一日翻工咧，個情景咧恐怖到個情景而家歷歷在目。因為咧我就係因為我做酒店做唔俾我做 back office， 即係匿埋咁啊，唔使見人嗰啲啦。我家姐話你一定要做嗰啲係對人嗰啲，嗰度叫 front office。front office 即係酒店入到去就嗰啲啦。咁以前嘅年代咧，仲係未有嗰啲叫做而家嗰啲電腦卡啦，咪每人自己拎住嘅啫嘛，係用鎖匙㗎。你哋有冇試過住酒店係嗰啲鎖匙，翻去交翻前台嗰啲咧？我就係做前台啦，就 front office。我記得第一日翻工，我成個背脊就貼住喺埲牆貼咗半日。跟住咧就避無可避啦，終於俾我 supervisor 留意到，佢哋做咩企度咁耐？我話前面有人嘛，你快啲上去啦！你要學下講嘢㗎。其實嗰個外國人只係講4個號碼嘅 number 啫嘛，譬如1 2 3 4攞 room key 啫嘛，就震到咧又聽唔到，流晒汗咁樣，好驚呢個情景，好驚接觸人，似唔似啊？好唔似唔緊要，信唔信先？嗱，真係我好有誠信一個人嘅，信係咪？我實在係咁樣走過嚟，咁咧就如是者咧做下酒店咧，原來人咧係可以進步嘅喎，你信唔信先？咁原來一個咁怕事嘅細路女咧，跟住我喺酒店工作慢慢咧咁就真係可以行前啲啦，講下嘢都冇問題啦。咁但係唔代表我真係對自己好有信心。咁嗰時咧亦都係停留喺咧我覺得份工幾好啦，得啦，就係一個唔錯啦，覺得自己仲有我
過往嘅叫做我嘅 character 啦，即係我俾人睇到我冇乜信心啊，又怕事啊，又唔係好夠膽試嘢啊，絕對唔識去同人 social 啊。咁你知唔知我一生人之中只係出現過喺一個人嘅名單裏邊啊？我做呢個生意，從來只有得一個人邀請過我聽呢個生意啫。咁你諗下，我係一個幾有質素嘅人，喺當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我哋係咪話參加咗呢個生意之後，如果我哋咧去想揾生意拍檔，系統就會教我哋咧列一個 target group 噶嘛，係咪啊？列一個名單，你心目中睇下有冇邊啲上進啊、好學啊、佢開明啊、佢勤奮啊，有啲好嘅品格係咪？你就列出嚟，我哋邀請佢睇下呢個機會噶嘛，係咪？我從來冇出現過喺任何人嘅名單，嗰個唯一一個嗰個咧就係瞓喺我樓下嗰個家姐。我只係同佢同一間房，咁佢聽咗呢個生意咧，佢覺得啱我妹啊，俾佢識多啲人啦。咁咧就翻去同我講，大家差唔多要瞓着嗰時，聽日跟我聽嘢，我聽咩啊？聽安利，我唔得個，唔識賣嘢嘅喎。喺1987年咧，我已經好深深種入咗呢樣嘢，我唔識賣嘢㗎，唔好叫我賣嘢，我唔識呃人㗎，唔好叫我做呢啲嘢啊。咁佢話唔係你諗㗎，我話唔好咧。咁於是一連咗3、2晚，佢都喺我臨瞓前講埋啲咁嘅説話。咁你話我覺得點啊？為咗自保，為咗希望早啲有得瞓，我去啦，去聽啦。咁我就係咁嘅情況下咧，就聽咗我人生一個好重要嘅轉捩點，我就聽咗一次嘅生意業務講座。咁當年咧1987年咧係未有網絡視頻嚟到香港㗎。咁我嘅故事比較複雜，我希望等陣咧講嗰時大家唔會太混亂嚇。如果聽唔明嘅咧，你哋可以皺眉或者擰頭，咁我再解釋下。總之我個故事比一般人咧就多咗少少嘢嘅。好啦，咁咧就當晚我去到聽個業務講座，聽完啦個生意計劃。我想問在座有幾多個你已經聽過生意計劃㗎？即係有圈圈啦，有數字啦，聽過業務計劃㗎？唔係個個啊？嗱，今日咧天氣又唔算凍，不過我哋都可以喐下呢度，喐下嗰度嘅。嗱，今日輕鬆啲就得㗎啦。我會好認真地，你哋可以好輕鬆接收，好唔好啊？好啊，OK，好唔好啊？好 OK， 好啦。咁咧，我嗰日去聽完，有幾多人聽完呢個生意計劃？你即使覺得呢個生意好好㗎，係我機會啦咁樣。OK， 有一啲朋友，好啦，聽下呢個答案會點？有幾多人聽完之後咧，你係唔係好中意講咩糊裡糊塗嘅，淨係得個圈㗎？多咗啲手啦。嗱，多咗手咧，我想啲手俾掌聲先，因為你哋有望啦。因為我當日就同你哋一模一樣，聽完第一次計劃咧，其實我基本上都係一個圈一個圈，唔係好明佢講乜嘢。不過咧，我對數字唔係好敏感，但係我就俾嗰晚嘅氣氛咧，我覺得感到吸引到我。咁咧，嗰晚有啲咩嘅氣氛吸引到我咧？我覺得有一班好正面嘅人走埋一齊。1987年我已經唔係好記得香港經濟係點啦，有幾多大過我嘅1987年嘅經濟點㗎？應該冇今日咁差啦，好好㗎，好好景㗎嗰時 ，OK， 好。總之咁我就睇到咧，嗱，唔好理當時嘅經濟同今日經濟啦。總之咧，我就發覺，我就睇到嗰班人同外面嘅人有啲唔同，因為嗰時咧我做酒店，我睇到嘅就係好多是是非非啦，我唔知我咁啱我間酒店啫，我就覺得人際關係好複雜啦，有好多嘅怨氣啦，有好多嘅唔開心嘅情緒啊，或者咧我睇到佢哋放工咧，啲同事放工咧都係走去吃喝玩樂啊，我唔知係咪大家唔同嘅公司都係咁，咁我就發覺咧呢度呢班人咧，梗係唔係同我講吃喝玩樂嘅嘢嘅，公司嗰班人都係話教我點樣使錢啊，點樣玩啊，點樣拍拖啊，點樣都係講現在嘅啫喎。但我睇到咧嗰班嘅朋友，雖然我同佢哋唔熟，但係佢哋咧同我傾嘅就係，你有冇諗過3幾年之後你人生會點啊？嗱，我都發出第一個問題問下大家，如果今日你第一次嚟，我都想問下你自己人生3至5年之後，你有冇啲咩嘅掌握咧？我當初第一日聽呢個問題咧，我覺得問完之後我真係唔識答，我翻去諗咗好耐。我話如果我份工再行多3、5年嘅，我會係一個乜嘢嘅發展呢？我係咪好多嘢可以自己掌握呢？我覺得越諗我越多問號，越諗我覺得越掌握唔到。咁我就覺得嗰班人呢，除咗係同我探討啲我人生嘅問題之外呢，我覺得好積極。佢哋個好多又好有笑容啊，好親切啊。雖然我唔係好自然，我覺得咧有人同我傾偈啊，因為我好怕事啊嘛。咁但係我覺得呢班人呢，同外面世界好唔同，佢哋有好多好有活力。咁然後咧，亦都好親切，我有咁嘅睇法。我就覺得呢班人，就算我嗰時深深自己同講一句説話，哇！就算我唔發展呢個生意，我能夠識到一班積極正面向上嘅人，都係我份福分。我當日就係咁樣諗啦。咁然後當我聽完計劃數字，我唔清楚啦。不過有一樣嘢又打動到我嘅。
嗱，如果你聽我計劃朋友，我唔知你哋會唔會聽到呢幾樣嘢。我聽到咧，佢講呢個生意好公平。我聽到咧，佢講呢個生意咧，請問係咪呢個勞啊？多勞多得。我聽到呢個生意咧，呢個 point 好緊要，利人利己。嗰晚咧，最深印象已經係20年之前啦。我到而家都好記得我嗰晚捉到嘅幾個 point。我就話乜？我爸爸唔係由細到大話俾我聽，做生意係你虞我詐，一係你賺就係佢蝕，或者咧一係就係佢執，一係你賺，唔係咁嘅咩？點解佢哋講嘅生意會有公平呢樣嘢嘅咧？我仲聽到佢話多勞多得，打工係咪咁嘅咧？嗱，我一路都奉行多勞多得，我爸爸都教你要勤力做嘢，攞翻你該有嘅回報。利人利己，我亦都覺得好匪夷所思，做生意會利人利己嘅咩？咁我自己嘅正正咧嗰時我自己嘅工作經歷，咁我唔係一個聰明嘅人，不過咧我係一個勤力嘅人。爸爸教我哋唔好去做生意，不過做個勤力嘅人，你都會有晉升嘅，打一份好工咁樣。咁咧我好勤力做嘢，咁我嗰時咧就喺酒店嘅工作咧，有一個機會俾我可以去 interview 一個，有冇人做酒店㗎？做過酒店啊？OK， 有少少嗬。有冇聽過一個 post 叫 Guest Relation Officer？ 我哋唐人就叫豬油膏。咁嗰個咧，嗰個 post 係可以話係升咗少少位咁樣啦。咁我嗰時咧入去酒店，大概我諗係半年1年到啦。咁佢就有機會俾我晉升呢個位喎。咁我就真係好興奮啦！我覺得哇，我個上司睇我嘅表現啦，我好勤力啦，我唔介意去做嘢啦。咁我覺得有機會俾我 interview 咧，我覺得已經係一個獎勵。咁好啦，咁當我哋有幾個女仔係我嘅上司去推薦出去，有4個度啦，推薦出去見。咁咧，我見嘅過程咧好短到咧，我諗係3分鐘我就出翻嚟啦。因為見我嗰2位嘅主管咧，佢就係話：點解你會嚟嘅？我話點解會嚟？我唔知喎，係我上司推薦我嚟，咁我所以嚟咯。咁佢就皺眉，得㗎啦，你可以翻去啦。咁我就好奇怪啦，佢一啲都冇去 interview 到我，譬如關於嗰份工作啊，任何嘢啦。連幾個女仔都係咁樣。咁後來咧，呢個 post 咧，4個女仔被推薦出去咧，冇一個被升咗個位。升咗一個咧，原來係嗰個部門嘅一個親信嘅，同佢關係好嘅一個人啦。咁我自己就睇到打工唔係多勞多得嘅。點解爸爸教我嘅嘢唔得嘅？可能我嗰時真係入世未深，我會覺得我絕對到而家為止，我都唔欣賞用一啲關係去博到你嘅積分。我覺得我勤力，我做到我換得我該得嘅。應該係咁。如果我未有呢個能力嘅，你唔升我冇問題。咁但係當時咧，我就同人分享佢話：你細路女度度都係咁噶啦。我話真係咁㗎。咁我就覺得，如果打工無論去到邊度都係咁嘅話，我就希望揾其他嘅出路。咁嗰時咧就喺意氣闌珊之後咧，我就轉咗做空姐。咁你點解轉去做空姐？又係咪我自己好中意做咧？唔係啦，我家姐咁你做空姐咧，咁我就跟住佢。我唔係一個你哋想我咁主動嘅人嚟㗎。我頭先係咪講主動啊？我以前都好被動下㗎咋。咁我最總就係覺得哇好開心喎！見到世界啊，睇好多好多嘅嘢。我覺得呢個咧係一個哇令我大開眼界一份嘅工作。但係咧嗰時我有冇好積極去做呢個生意咧？其實我基於呢幾個原因之下咧，我參與咗㗎。但係參與咗，我係咪已經即刻話哇我要做生意人，我要去做呢個生意？唔係，嗰時我只係抱住咧，我就當。如果公餘時間當一份 part time 咁都幾好啦。如果純粹一個 part time 心態，我梗係用 part time 態度嚟做啦，係咪啊？咁我就唔使返工，嗰時轉咗做空姐啦，就唔使飛啊。咁嗰時咁咪嚟掂下咯，即係得閒做下，唔得閒做下咯。咁我都賺過幾百蚊啦。咁但係咧，當我抱住一個咁嘅心態之下咧，就出事啦。因為你出去同佢探討呢個生意，去傾呢個生意，有冇機會遇到人認同㗎？有機會，當然啦，呢個係一個正當生意，一個合法合規，一個可行嘅生意，一定你會揾到知音者。但係我仲想問嘅就係，有冇遇到唔認同㗎？有啦。咁我就抱咗個只係 part time， 諗住賺多300幾百蚊買條裙嘅態度。當我遇到有人 say no 嗰時，我就覺得我做乜要咁啊？我做乜要聽咁多嘅人哋嘅 say no 啊？咁我嗰時咧就斷言同自己講，呢個生意唔得㗎。有冇人同你講過呢個生意唔得啊？有。你下次咧輕鬆啲面對佢話唔得就得㗎啦。因為佢俾呢個答案之前，究竟
佢憑咩去落呢個總結呢？可能佢好似我咁試過幾次唔得，佢就話唔得啦。比較少人會好坦白講，因為我冇勤力啫，所以唔得。比較少人啦。當時我都理直氣壯，唔得㗎，我做過啦，唔得㗎。有冇咁樣有人同你講過？我哋講呢啲叫似是而非嘅睇法。我會講到好理直氣壯，唔得㗎，我都做過啦，真係唔可以㗎，好難做㗎。有冇人講好難做㗎？第一，我冇去問任何方法，我用自己套方法做，以為自己咁樣派俾人賣咁就得㗎啦。點都知唔得㗎喎。咁跟住我就好開心咁咧 close file 啦。我話唔得嘅呢樣嘢。咁誰不知咧？因為我參與咗呢個生意，佢每個月都有啲雜誌寄嚟㗎嘛，係咪好鬼乞人憎啊？我覺得好乞人憎，因為咧我每個月咧就打開嗰啲雜誌，你哋睇咩先㗎？有安利雜誌嘅，你哋睇咩先㗎？睇下同唔同我嘅睇法？睇新產品先啦，定睇下邊個做到先㗎？係啦，我就成日一揭，哇！點解我成日個信念話唔得，但係點解個個月都有唔同嘅人得嘅？開始動搖我嘅價值觀啦！我明明試過唔得㗎啦，但係呢個好似同我差唔多背景啫，佢又得喎，都係後生仔女啫。哎呀，呢個我覺得我望上我醒目過佢佢又得喎。哇，呢個有學歷嘅又得，呢個普通嘅星斗市民又得。我就發覺，我開始咧睇多幾個月之後咧，我就發覺我係咪我有問題咧？點解人哋都得嘅？咁有時咧，我開始就探討俾第一晚我聽計劃，俾人問嗰個問題，又喺個腦度浮現翻啦。今日如果你第一日見我，如果你第一次聽呢個問題，我都希望喺某一個時空，你都拎出嚟去問下自己呢個問題。你人生3至5年之後，你有咩掌握呢？咁突然間嗰個問題又一次浮出嚟，咁我就諗下，我做緊空姐3、5年之後會點呢？最多咪升高啲咁多咯，最多咪再升到就係歡迎各位乘搭乜乜航空公司嘅航班。我哋而家由香港飛往邊度飛行時間嘅，最多係再咁啦。咁仲有乜嘢啊？咁又繼續就問人，究竟你愛 coffee or tea， 愛 chicken or beef？ 咁我話唔通我咁樣就10年20年，係咪唔好呢份工？未必㗎。但係你有冇一個叫居安思危嘅一個心態呢？我琴日聽咗個好一個非常之叻女嘅財經界嘅一個女強人啦，佢一個嘅演說，佢話佢每喺經濟危機之前，或者佢份工危機之前，佢已經有居安思危嘅諗法。佢話佢每次都係會睇到，佢話佢嗰時20年前到啦，佢係一個加拿大畢業翻嚟嘅大學生。佢話佢已經預測到10年之後應該全地都係大學生㗎啦，所以佢喺唔係全地都係大學生時，佢就增值自己。當時間路過，佢就再問啦。佢話應該遲啲再多5年之後咧，應該全地都係咧碩士生㗎啦。係如所有嘢如佢所測，佢就喺佢自己讀完一個碩士之後，佢完成第2個碩士，佢亦都去讀埋一個 EMBA。佢喺每次佢份工作係好好，仲係有人哼緊佢嗰時咧，佢已經有居安思危嘅感覺。其實各位大家有冇諗下呢樣嘢咧？唔係話你而家喺水深火熱，我哋先去諗將來想點。咁我自己嗰時咧，我冇咁成熟嘅智慧，但我都諗，如果我3、5年之後仍然仲喺度飛，我覺得我唔想咁喎。咁我再望下我啲飛機上面嘅我哋啲叫做掃把，即係 supervisor， 我就睇下究竟佢嘅 lifestyle 係咪我羨慕嘅？我就諗唔係喎。我好多時我哋飛之前，我哋有啲叫做 briefing 嘅時間啦，即係啲空姐走埋一齊傾下偈啊，傾呢傾路。咁我就睇到我啲 supervisor 就經常咧就拎住啲相簿啊，啲仔啊女啊，好似好渴慕咁樣。咁嗰時我哋後生就冇所謂，聖誕飛咪飛咯。我就睇到佢哋好幾慘啊，幾失落個樣啊，要抌低家庭啊，要工作。我就諗啦，如果我繼續喺呢行發展，我相信我嘅勤力嘅品格，我努力嘅態度，我都應該有得晉升。但係金錢嘅回報之餘，我話嗰個嘅生活質素係咪我已經喺份工度足夠呢？我就發覺大時大節過年人哋旅遊旺季，如果我做空姐嘅，其實一定係要翻工。咁我就話我唔係想要咁嘅生活方式。咁咧安利嗰個名咧又浮翻出嚟啦，不斷揭越可覺得有人做到，咁咧喺度動搖自己，其實會唔會係我只係唔識做呢？有人話俾你聽呢個生意唔得。啱㗎，可能佢試咗2次，試咗3次。不過如果有人跟到方法而做得到嘅，都係啱㗎。問題你想聽邊個講？所以你下次可能你將來聽到啲朋友同你講，呢個生意唔得㗎，你唔需要太驚奇。有人話俾你呢個生意好難做，你都唔需要太意外。
我當初都係因為冇跟到方法，我覺得好難做。我嘅當初都係未知道點樣去做，所以我覺得唔得。但係原來呢啲都可以有解決方法。咁當我自己真正去調教翻，我話我人生我3年之後，我真係想有自己掌握。咁我就打咗電話俾我教我做呢個生意朋友。我話究竟呢個生意點做嘅？當我立定決心要做之後呢，原來環境冇變到。咩叫環境冇變到啊？我開初做嗰時，有人去潑我冷水，有人 say no， 有人話呢個生意飽和，有冇人同佢講啊？我喺1987年做，已經有人話飽和啦，飽和咗20年都未飽和，20年先我諗呢度在座好多人都唔喺度啦，係咪？但係呢個生意原來唔係咁睇㗎，我哋做到飽和，我哋大家已經係財務自由啦。可樂公司佢都好想飽和佢嘅市場，唔容易㗎。經營嘅方法，你經營得正確，大把嘅空間，係大把空間。淨係一個香港呢個地方，一個咁細嘅地方，幾百萬人口嘅地方，我哋都絕對可以足夠呢度做晒鑽石。甚至我喺1987已經有人話飽和，甚至遠在1959年之前，安利係1959年成立嘅。1959年之前，我哋兩位創辦人曾經參加過一啲初型嘅非店鋪經營公司啦，Zara Selling 啦，Nutrilite 公司咧喺比安利更加早年成立。佢哋都參加過 Nutrilite 公司，發覺呢個經營理念非常好。咁後來咧就係全資買咗 Nutrilite 呢間公司啦。你知唔知喺1959年之前，佢哋參與 Nutrilite 嗰時，佢哋已經有人話飽和啦。所以你唔需要太過介懷，有啲朋友佢有某啲嘅睇法，只係佢未有足夠嘅資料啫。咁我好想講啦，當我開初做嗰時，有人話飽和，有人話唔得，個市場好難，blah blah blah。好啦，當我認真做嗰時，你估有冇人話好難做飽和唔得做唔到啊？一樣有。所以你今日聽嘅説話咧唔緊要㗎，呢啲係伴住你成長㗎。你做任何一件事情，都一樣有佢相對嘅難度困難，同唔同意？係咪有難度有困難就代表做唔到呢？我諗方法好緊要咯。你哋今時今日你哋嘅行業能夠做到你哋嘅咁出色嘅位置，我相信你都係排除萬難做咗好多嘢，你先去到呢個位。有冇人放棄咗冇去繼續行你呢條路，做唔到你個位嘅嘢呢？一樣有㗎。所以困難唔好咁出奇。如果做呢個生意，話俾你聽冇困難㗎，入嚟啦，入嚟就賺到錢啦，你快啲走，有咁快得咁快走。There's no free lunch， 冇可能有不勞而獲嘅事。但係我欣賞呢個生意就係多勞多得。你有冇人聽過太多字眼咧形容安利生意？因為安利公司點講咧？我哋唔係擺晒大街大巷嘅廣告，讓到大家咧係哇好容易你喺廣告啊媒體啊認識到呢個生意。所以我哋靠每個人佢自己對呢個生意認知，然後去講解。所以咧就有時存在住咧有啲人咧就聽得唔清楚啊，或者佢就將一啲類似嘅就撈埋一堆啊。我到而家都有人聽到安利層壓式嚟嘅喎，有冇人聽過？咩叫層壓式啊？請問？層壓式係非法嘅，各位。如果你 click 上香港直銷協會咧，安利係榮譽嘅會員，我哋好開心。我哋嘅而家已經係升咗上大中華區嘅姜太，曾經係香港嘅 General Manager， 我哋嘅總經理咧係連續被委任係超過2屆以上，係香港直銷協會嘅主席。其實香港直銷協會主席佢有一個會章咧，係一個主席唔可以連任做2屆以上嘅。但係因為姜太實在喺擔任主席期間太出色啦，係直銷協會嗱一個政府監管嘅機構，一個合法機構。直銷協會係願意改佢嘅會章啊，嚟去將呢個會章呢個條例去改，唔可以超過2屆咩？佢為咗想留任姜太而改呢個條例。各位朋友 update 下對安利認識。不過唔好覺得意外，出邊有人會覺得哇呢間係咪即係非法機構？第一，非法機構冇理由政府幾廿年都唔取締。咁只係有啲朋友覺得個架構上好似係一個下邊一個，你哋成日講下先上先，咁咪一個咁咯，係咪啊？咁我當初我都有咁嘅疑問㗎，但係收尾我諗深一層，其實你唔覺得所有體系都係一個嘅咩？難道你會覺得學校係層壓式嗎？學生係最多嘅。跟住老師，跟住主任，跟住副校長、校長、校監，係咪應該都係越嚟越少㗎嗎？難道你覺得你間公司亦都係層壓式嗎？其實只係一個架構，佢哋以為個架構上係一層一層咧，就一定係層壓式。
真係細心啲。安妮生意計劃裏邊，你每人參加都會有一本佢嘅相得守則，真係細心啲，擺啲時間。你未喺通過別人之前，你未去解答別人問題之前，你通過咗自己先。如果你自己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呃人嘅生意，或者一個即係陳亞式生意，你唔會好引以自豪咁樣去講嘅。咁嗰時真係去刨啦，真係去計數啦。因為我爸爸話千祈唔可以做啲呃人嘅嘢。咁所以嗰時咧，我翻去亦都請埋我爸爸咁精密嘅警察幹探嘅頭腦一齊同我分析啦。分析完之後，佢雖然冇大力支持我，佢就從此冇反對啦。因為一般嘅父母啦，都係以為做生意梗係有間地鋪請啲員工嗰啲叫生意噶嘛。當我同佢講呢個理念嗰時，佢有一段日子咧，佢只係唔習慣，亦都唔理解。咁所以咧，佢覺得哎呀，都係唔好做啦。咁有一啲咁樣嘅睇法，佢係關心嘅啫。但係及後我慢慢同佢溝通之後咧，後來佢哋睇到呢個生意咧，睇到佢女嘅成長咧，佢哋係好安慰。好啦，呢個生意多勞多得，利人利己。當我真係問自己3至5年我之後想點之後，我就覺得好，我要立心決定我要做好佢。咁咧，原來環境不變係你嘅態度唔同咗之後咧，事情就會轉變啦。咁你知唔知轉變到點啊？嗰陣時我真正認真發展係1988年，我1990年咧，我已經可以離開踢走我老闆，離開呢個打工生涯啦。到今時今日係幾多年啊？90到而家89到而家幾年啊？19年啊！值唔值為一個踢走咗老闆19年，仍然都好健在嘅人鼓掌？大家有冇想像下？你可以有選擇地，當然你話我好喜歡份工，我老闆又對我好，冇問題。但如果你可以有選擇地、有尊嚴地，你可以自己有得選擇離開你份工嘅話，呢個係咪一個好嘅選擇呢？咁我發生咗啲咩事呢？其實中間發生咗好多事，我做咗啲咩？最重要係我做咗決定。我覺得我一係唔做我要有跟到老師，我要跟到方法。我一係唔做我要俾自己有足夠嘅專注。咁嗰時咧，我真係願意放低啲我認為較次要嘅嘢啦。咁嗰時後生啦，其實好多嘢玩㗎。但係我就話，如果與其我要去玩，我不如等我做到有財務自由，我會玩得更加好呢。其實一睇翻上，我都唔係放棄咗啲好重要嘅嘢，我仍然我同屋企有相聚嘅時間啦。不過嗰時我就裝咗一啲我嘅所謂娛樂，我好中意睇電視啊。咁我就諗，我睇多幾年電視，難道我會做明星嗎？我去多幾年 disco， 難道我會係點呢？咪就繼續喺度跳舞啫噃。我好中意睇戲。咁我亦都明白，我唔會有任何嘅損失嘅。咁而家仲方便啦，以前係入戲院睇，而家你隨時想睇，我想睇幾多套都得。咁我就發覺我唔係放棄咗啲真係好重要嘅嘢，我只係延遲咗呢啲嘅享受啫。但係我都係想用一啲篇幅講翻生活方式。如果你有得選擇係好重要。咁我今天嘅生活方式，我覺得如果我唔係做呢個生意，我諗真係唔可以俾到我呢一種嘅回報。咁你話究竟我有啲咩艱難啊？你想聽艱難日子先啦，定係想聽回報先啊？大家都中意苦情㗎。點解呢個世界係咁嘅？大家先苦後甜啊！其實最艱難就係、最艱難日子咧，就係當你啱啱踏入呢個生意，你要去適應呢一度嘅做嘅嘢，就係咁多啦。你唔係好識去講計劃嘅，又唔識講到識嗰下係比較難嘅。開頭講到一塌糊塗啦，講到講完之後，你知唔知講咩啊？其實唔係好知㗎，不過見你講得咁熱情咧，咁啊聽落去啦。哇，唔緊要，你聽唔明唔緊要㗎，我有個會講得明啲㗎咁樣。咁亦都遇到一啲嘅朋友嘅誤解啦。你做啲咩啊？你而家走去賣鹼粉啊？唔係咧，我唔係賣鹼粉，激到自己即係噴煙咁樣啦。嗰時候未有系統，唔係好識專業去講啦。但係睇翻轉頭咧，當日有啲唔認同你嘅人，我好得意喎。有一個男仔咧，你發唔發佢身邊咧，硬係有啲人好支持你，硬係又會擺一啲咧嗰啲叫係咪叫歹角啊？即係嗰啲奸角喺度噶嘛，你身邊一定有一啲嘅，係咩都潑下你冷水啊，咩都咧即係話唔好嘅。你就算唔係同佢講呢個生意，你講乜？你叫佢食個 cheesecake 唔好肥嘅，去游水唔好冷親嘅，乜嘢都係唔好噶嘛。咁嗰啲嘅歹角咧，佢都話做埋呢啲咁嘅嘢都傻嘅。因為我做空姐期間咧，其實有啲嘅叫平價機票啦嚇。咁我一張都冇攞過，我啲同事就笑我啦，傻嘅攞咁平機票都唔去玩。我話我第時要等人請我去玩㗎。
傻嘅，睇你做得幾耐咁喎。咁咧都係呢啲咁嘅説話啦。咁我後來慢慢就諗，我人生係咪就俾別人啲説話去掌管咧？係咪今日佢講我傻，我就真係傻咧？梗係唔係啦。係咪真係佢話呢個生意唔得就真係呢個生意唔得咧？咁我仲有啦，佢話呢個生意唔得唔好，佢係好熟呢個生意而講啊，定係佢只係一啲真係好片面認識嘅朋友咧？咁我睇到呢個生意有好多成功嘅例子，好多我值得欣賞嘅榜樣喺前面，點解我唔去跟隨咧？咁我慢慢就開始分到咧，原來説話你唔可以撳住你把口，俾佢講唔講，不過你控制你聽唔聽，啱唔啱啊？咁我記得我第一次做示範咧，其實你有冇試過聽過生意嘅朋友係咪？我哋話好簡單嘅產品示範咧，咪捽下 LOC 啊，又做下 disk drops 啊，咁嗰啲示範嘅。而家冇呢個示範，我記得我第一次做嗰個示範咧，做頭先嗰啲都有嘅，跟住做一個叫漂白粉示範。Julie 有冇做過漂白粉示範？有嚇。咁咧我就由個漂白粉喺呢度個盒倒去，你有冇做過？倒去個杯度咧，我一滗咗根，我想倒落去咧，已經冇晒嘅，原來喺個台面已經跌晒啦。咁烏龍，咁都過得到嘅。如果產品真係得嘅，你唔係靠要去把口識啷個油，你先會有個影響力。我諗人係睇你個心啦。我唔係講得好出色，不過我覺得講得好咧，係靠你講得多而嚟嘅。但係別人係睇到你個心嘅出發點。咁我記得我第一次做我哋為一套免水嘅炊具嘅示範，咁嗰時咧就哇好勤力啊，買晒所有沙不楞撐之外咧，就買晒餸去俾人睇，喂呢個真係好好啊！嗰時又好傻啦，又唔識夾錢啦，次次就買晒之後不特止喎，仲要係自己洗埋晒咁啊！好啦，嚟煮啦咁樣，咁啊大家好似嚟當食飯咁樣喎。咁我如是者做咗8次呢個示範，你估我買咗幾套煲？一套都冇。你係我，你會點咧？都絕對值得你放棄啦，係咪啊？咁慘，賠上金錢嘅損失，大家摸下你個頭，唉，幾好玩，幾好玩，下次再有得食叫我啦咁樣。咁好彩我係一個願意進步嘅，我就睇到啊，原來呢個方法唔得，我做錯，我有啲嘢做得唔好。但係我睇到原來8次裏邊累積嘅經驗咧，我係光榮地失敗。因為我就算做唔到，但係我檢討咗經驗。我第9次示範，我一賣到幾套煲，即係我想係個態度。原來難題咧係不斷會出現，但係如果你有個正確嘅態度，難題可以俾你跨過㗎。咁我記得嗰時早期又唔知啦，做到好專業咁去做示範啦。我一路煮我話啊，明明冇整窿啲嘢㗎，點解聞到窿味嘅？我件衫原來喺度着緊火。然後咧睇嗰陣仲話，睇嗰陣仲好淡然喎。啊，小姐你件衫着緊火，我話你做唔早啲講啊！你今日覺得好笑，當日我哋就係咁樣走過嚟。但係我每一次我就睇到，要我走翻打工條路，我覺得將來我冇被選擇地可能被撤退。以前我飛咧都仲未咁多航空公司交通意外嘅喎，飛機又未試過反轉啦，又冇咁多 hijack 啦。我發覺而家哇，真係打工咧都幾危險啊！同埋近呢10年係咪嗰個裁員哇，真係一浪越嚟越多，都唔覺得新鮮嘅事。我覺得我可以有尊嚴地自己選擇我嘅路向。我接觸翻啲舊朋友，我睇到好多已經係無奈地被辭退。喺居安思危嘅情況下，你而家仍然係好嘅情況下，諗下3幾年之後你嘅掌握係點樣呢？當我哋走到去跑中國市場，又係另一個大難關。每一件細事小事都差唔多可以令到我哋咧，即係停落嚟唔做。試過喺南京凍到停晒電，係一啲光都睇唔到，落緊雪出邊，一個人喺間屋。我問我搞咩咧？點解要走到咁冰天雪地嘅度？唔知要搞乜？開拓一個市場。即係今日我又唔希望所有俾你哋睇到，好似做一樣新事情要遇到嘅問題。我希望你只係明白到有難題係好正常嘅。你今日份工做到咁駕輕就熟，都係你開初又做得唔好，甩甩咳咳甩甩漏漏開始係咪？阿 Chris 剪頭髮第一個頭剪成點啊？都唔好講啦，係咪啊 ？Anita 你第一次化妝都係會有得甩甩漏漏，但係越做越好越做，因為你覺得呢樣嘢值得做，你越學越精，每人都係。咁點解安你要例外咧？點解你就希望你一開頭講計劃就會講得好順利咧？我就克服咗呢個嘅態度，我就明白我要跟啲識做嘅人去做，我要跟啲真係做到嘅方法去做，我再閂埋隻耳仔，唔去聽一啲唔做到嘅人嘅經驗。如果你要學揸車，你千祈唔好跟一個撞過車嘅人去學揸車。
你千祈唔好跟一個浸親游水嘅人去學游水。但係有冇人游水浸親啊？有。有冇人揸車撞親啊？有。咁又點呢？所以呢個生意有冇人係未成功啊？或者佢哋已經放棄咗唔做啊？點解會冇啊？但係今日嚟得呢個房帶你嚟嘅朋友，佢哋跟住一套非常好嘅方法，一套系統嘅方法，佢可以話俾你聽點做。不如講下值唔值得做啊？好嘛？喺我嘅經歷裏邊呢，我覺得如果打工呢，我應該攞唔到安利俾我呢啲嘅背後價值。如果呢啲價值你都覺得唔錯嘅話，你又真係翻去問下自己，3幾年你可唔可以攞到呢啲嘅回報或者有價值嘅嘢？如果你覺得仲未揾到其他出路嘅，我邀請你同我哋成為一份子。下一部分我話俾你聽可以做啲乜。我分開咗幾部分。今時今日保障重唔重要啊？我開出參與呢個生意嗰時，真係未發生咁多金融海嘯啊、經濟衰退，唔係有咁多嘢㗎。但係我已經諗到，淨係靠打一份工嘅，我個飯碗如果俾咗一個老闆控制嘅，其實唔係好穩陣喎。當我真係掌握呢個生意，我就明白到所有嘢係掌握喺我手度。咁多年嘅經歷呢，我有幾次嘅大風浪呢，我覺得呢個保障，我自己有幾次嘅經歷，我都覺得好彩有安利，好彩有呢個生意。我希望你哋唔需要有呢啲經歷先去感覺到呢份保障嚇，純粹聽我，你相信就得㗎啦。我個人有親身經歷，我希望你唔需要有呢個經歷。係咩經歷呢？我頭先講過我爸爸啦，我爸爸係個身體好健壯嘅人啦。我真係全家會病咧，都冇諗過我爸爸會病。但係咧，我哋嗰時喺中國發展，咁啊，我就每次翻到香港咧，我就發覺爸爸瘦咗。咁跟住咧就帶佢去檢查之後咧，就發覺原來佢被驗出有末期癌症，胰臟係一個比較隱蔽嘅地方。咁咧醫生就話3到6個月啦。喺當時聽到呢個噩夢，即係我當時聽到，我睇到我哋嘅全家接受唔到啦。但係慶幸嘅就係，我就睇到安利份保障。嗰時我即係打咗幾個電話，我話俾啲團隊聽，我短時間都翻唔到上嚟，咁我就可以全心去照顧我屋企人。但我睇到我姐姐佢工作需要，老闆放你假或者你攞啲假期咧，攞少日子係可以。但係如果你要照顧一個患病嘅親人，你有時真係唔知道嗰個時間要幾長。但係安利就俾到我呢一份嘅生活保障。我喺停止咗所有工作情況下，我屋企嘅車、屋企嘅樓、屋企嘅所有生活開支可以繼續。呢份你覺得打工得唔得呢？我睇到姐姐同弟弟只係有呢份無奈，佢哋只可以盡力嚟去睇爸爸。我係全家唯一一個，我話唔緊要，有啲乜嘢我都全部可以照顧晒。我媽媽嗰時都講，媽媽佢只會你知道你做緊嘢，但係唔知你做緊乜㗎嘛？有時係咪啊？佢有時講佢都唔係好明㗎嘛。佢話你唔使翻去打工啊，即係做安利啊？得㗎，唔使。佢話你俾少啲我啦，你唔做嘢嗰個人工少啲，我話冇影響，一啲都冇影響。呢個係第一次我感覺到份保障。好啦，爸爸後來真係有人病啦，就唔喺度啦。咁當我咧恢復翻工作之後咧，咁我輪到我自己問咯，哇，爸爸有癌症，家族性會唔會有遺傳㗎？不如穩陣起見咧，做下身體檢查咯。我亦都只係咁講，啱啱我喺嗰笪地方啫，唔關嗰笪地方嘅醫療事㗎嚇。咁啱我亦都碰到嗰個咁嘅機構嘅啫，應該。咁我就喺上海，咁咧就工作方便啦。咁我就喺上海咧就聽咗一個醫生建議咧，就入醫院咧就做一個叫 CT scan 一個檢查。咁出嚟嘅結果咧就幾得意。嗰時我嘅普通話就麻麻啦，而家都麻麻嘅。所以我就同咗 Human 啦，同埋一個國內啲拍檔一齊去就聽結果。咁咧做完咧，佢就叫我坐喺呢度 ，and then 咧佢就叫兩個識聽普通話就過到嗰邊。咁啱我就望到醫生個樣喎，咁醫生個樣咧就皺眉。跟住我就唔係好叻普通話，聽到你嘟嘟嘟講一輪咧，我就聽到3個字有問題。跟住咧，阿 Human 我先生就擰個頭過嚟啦，咁就話俾我聽。咁我話嚟講，坦白講嚇，即係坦白從寬啊，直接講有咩事。咁佢本來咧就依起爬嘅喎，我諗佢想隱瞞我啦。跟住話醫生都唔會話有咩，唔係我話我聽到有問題㗎啦。佢話咧要等最後嘅報告，佢發覺你個肝就大咗。我肝大咗即是乜嘢？啊對唔住，喺呢 part 應該未知。佢話肝應該有啲嘢，就叫我哋翻去等啦。翻去夜晚黑就打電話嚟。咁我電話我唔識聽㗎嘛。跟住曉文同我聽完之後，就話我個肝大咗，比平常大咗一半啊！係咩咧？咁我就係咩啊？佢話一係咧就肝炎、肝硬化或者肝癌。當時嘅我冇辦法接受。冇事啊，我冇事。
有時分享到呢度，我見大家好凝重啦，已經冇事冇事。咁咧喺嗰一刻真係接受唔到啦，爸爸唔喺度，我話咁快天父就要接我翻去，咁啊喊啊，情緒真係喺嗰刻係接受唔到。但係當情緒過後，我嗰晚瞓得非常之好，唔係因為我阿 Q， 因為我覺得安妮呢份生活保障，我唔需要擔心。我唔需要擔心，如果假設我真係要離開嘅話，我媽媽安妮會繼續幫我照顧佢。我不能去控制我生命嘅長短，但係我份收入可以繼續俾到我屋企人。我喺馬來西亞有一個嘅生意拍檔，佢曾經講過句説話，佢話你嗱，對唔住啊，我轉譯句説話，佢話你可以嫁到一個好好嘅丈夫，但係你不一定嫁到一個好有保障嘅丈夫，因為如果丈夫只係打工嘅話，咁我好認同。即係其實我真係我唔知我仲有幾多能力揾錢嘅喎。如果我打工，我試過生炸腮，有一段時間唔飛得，咁咧 operation 就打電話嚟，你幾時飛啊？我唔得啊，未燒完啊。咁我就諗，如果個假設真係唔燒，咁我仲可唔可以做呢份工咧？我唔做呢份工，我做得咩咧？我嘅收入會點咧？我係咪建立緊一啲保障收入咧？打工我就覺得唔係。但係嗰時我好興啊！哇，好彩我有做安妮咋，我嗰晚瞓得好安樂。因為安妮會繼續幫我照顧我家庭，我媽媽唔需要因為我冇咗我呢個經濟能力，佢要翻出去打工。我喺我真係生命未需要嗰時，我就建立呢個生意。咁當然我好積極嘅，個醫生就話你係快啲上嚟再檢查過，一係翻香港再檢查過。咁我梗係嗱嗱聲翻香港再檢查過啦。因為嗰時我喺廣州嚇，翻香港係近啲嘅。跟住我翻到香港之後咧，咁啊又係3個字話得出，搞錯咗。所以唔使擔心，唔使擔心。我唔希望你有我呢個生命經歷，你先睇到做安妮生意攞到個收入嘅保障，同打工係確確實實有分別㗎。呢個對你嚟講重唔重要呢？如果呢樣嘢係對你重要嘅，我哋去學習去接受啲冷水，又有咩咁大不了呢？去學習講計劃講到甩甩咳咳，慢慢就會好㗎啦。去學習做呢個生意開出甩甩漏漏嘅，慢慢就會越做越順熟㗎啦。因為而家做嘅唔係淨你一個，有團隊協助你。咁啊，第二樣我好欣賞嘅就係嗰份嘅我哋叫做 recognition 叫咩？我想講咧，呢個係呢個生意嘅獨特性，一份嘅表揚。褒獎。我記得我嗰時做酒店，我入到去，我雖然唔醒啦，但我勤力啊嘛。我話勤力係咪希望都有回報啊？希望都有人留意到啊。咁我就留意咧個酒店貼住嗰個牆咧 Employee of the Month。哇！我努力啲，希望咧就選到出嚟。咁我都未選過。咁但係安妮呢個生意咧，絕對你做到成績就有人去為你鼓掌。等陣下一個環節點會睇到喺出面打工制度唔同嘅，你做都係應該嘅，做唔到就唔該入嚟散你，或者咧就即係捽你係咪啊？你想邊一種嘅氣氛之下去進步呢？你想係被鼓勵之下進步啊，定係你成日要被人打壓或者俾人去唔信任你呢？呢個世界實在已經太多負面嘅嘢啦。喺呢個圈子，我覺得我哋有好多好多嘅表揚。我特別想講其中一種嘅表揚就係當你做到鑽石嘅表揚。我喺呢個生意，因為我1987年參與嗰時咧，我哋未認識系統。咁但係嗰時咧，我同康利合作，我特指一個鑽石。咁咧，而家我哋同系統合作，你即係再做一次鑽石啦。咁我想講咧，我記得我當初我第一次做到鑽石嗰時咧，我好感動到安妮俾嘅特別表揚，因為我嗰時只係一個22歲嘅後生女，我真係冇諗過會有人為我喺一個大型嘅體育館去搞一晚為咗我。咁我想講嗰個表揚係乜嘢呢？我唔係淨係想講我嗰日上台好開心有人拍手掌，係我嗰晚我帶咗我嘅屋企人，我帶咗我嘅爸爸媽媽，我邀請咗啲嗰時反對過我嘅朋友，一啲呢做呢啲嘢啊嘅人呢，喂，你哋睇我嗰晚呢受表揚。咁嗰晚我爸爸你即頭先我講過呢係一個鐵漢，佢當咗幾年差，幾十年差，我從來未見過佢流淚。佢67啊，我都未出世啊，67天星小輪加斗零啊，有冇人知道呢件事啊？我都係聽㗎咋，我未出世㗎，我真係未出世㗎。咁我爸爸嗰時去鎮壓暴動咧，俾人剝穿頭，我阿媽話佢都冇喊過。男子漢有咩事？我從來未見過爸爸流淚。但係當我上台被接受褒獎，佢哋睇到真係一個唔係天生一個乜嘢嘅領袖，冇乜特別才能夠喺呢個生意嘅慢慢成長。喺台上有人去嘉許我做到個成績，有一啲我嘅生意拍檔去分享翻佢哋喺我身上學習到嘅嘢，或者我哋一齊嘅進步嘅地方，我爸爸深受感動。後來係我弟弟翻到屋企，佢話：唉，阿爸今晚成晚喺度左抹汗右抹汗，唉，其實抹眼淚咪型咯。我好開心，
我爸爸係一個大男人，佢從來冇直接讚過我。但係當你做到安妮嘅鑽石咧，安妮嘅表揚，佢係會有個封面俾你嘅。佢喺嗰期嘅月刊，佢會係同你特邊做個專訪，然後咧係有個封面俾你。我爸淨係做咗個動作啫，佢同我媽講：叫阿娟啊，我係叫阿娟啊，叫阿娟啊，攞幾廿本佢嗰啲雜誌嚟啊！我媽話攞咁多去做乜嘢啊？我翻去邊度派啊？我睇到佢認同我。過我未喺呢個生意做到個成績嗰時，我爸爸咧，佢唔反對你做，但又唔代表佢認同你做喎。所以過時過節咧，啲親朋好友咧嚟我哋屋企啊，係咪會多數都問下呢問下路，跟住就問啲仔女點噶嘛？佢就係啊，我個女啊喺香港得大航空公司裏邊做緊㗎，好好㗎，成日帶我周圍飛啊！我細仔喺英國讀書啊，咁啊講完噶咯喎。喂，我咧，我覺得我冇乜特別才能，但係安妮俾我個平台，俾我屋企人都睇到，我哋係可以 be somebody， 我哋可以係能夠生命影響生命，可以俾爸爸媽媽。我唔知你細個，譬如我個女啱啱派成績表，佢有啲優有啲良，我留咗 SMS 俾阿 Human 留俾我先生，我話幾好啊，我哋都會好開心。佢哋有啲成績，當然成績唔係絕對嚇，但我諗我哋大家都已經畢咗業啦。喺工作上邊，你會唔會有啲再有機會可以俾你父母去引以自豪？佢哋有一個，佢哋家族裏邊有一個係值得佢哋開心、值得佢哋咧覺得光榮嘅一份子咧。安妮就提供呢個平台俾你，你覺得呢樣嘢重唔重要咧？咁咧，我仲想講咧，有感而發，我想講尊嚴啊！我琴日聽到一個 terms 叫做隱蔽成年，隱蔽成年唔係隱蔽成年，隱蔽咩啊？隱蔽青年啊，老年啊，啱啊嗬，係對唔住，啱啊，隱蔽青年啊，隱蔽成年。我聽完之後，我覺得咩 terms 嚟㗎？佢話原來近呢10年8年啦，開始有呢個名稱。佢話咧有一班可能係高學歷、高經驗，但係可能遇上公司架構重整，可能咧呢一班嘅人就係首先要被開刀嘅。咁佢話呢一班嘅朋友已經再唔係即係18、22啊，啱啱出嚟社會啊，佢哋要佢再去接受一啲可能比佢本身嘅能力或者佢受翻嗰個人嗰個薪水要低一半咧，其實係好多人咧好難接受㗎。佢話再唔做翻佢自己本身工作上嗰個位置，咁佢話咧呢班人咧可能就越褪，越嚟越收埋自己啦。收到嘅情況咧，就可能唔想見朋友啊，唔想出門口啊，唔想有任何聚會啊，個自尊心受損咗。我覺得打工，如果我哋有居安思危嘅感覺，你能夠真係問下自己，而家你份如果工作係唔錯，你俾自己2手準備。我嗰時我空姐，我真係離開我空姐份工嗰時咧，我好開心，我係再被躍升做另一個級別㗎啦。但係我話我有更佳嘅選擇，我係自己去離開我工作，唔係我老闆，你移得快啲走，快啲走，唔係嗰種嘅狀況。你可唔可以為自己去真係有翻多個選擇，去攞翻自己尊嚴呢？咁啊，我想講另一次我嘅體驗呢，我感謝安妮俾我可以即係有呢個挽回少少中國人嘅尊嚴嚇。咁我想分享埋呢個故事嚇，亦都個別例子嘅啫，冇種族歧視。我真係冇嘅，不過只係個別事件、個別空間、個別情況發生嘅啫。話說咧，有一次咧，公司請我哋去唔記得邊啊，美國洛杉磯，跟住好似喺墨西哥轉機洛杉磯翻香港咁上下啦嚇。總之一請美國嘅旅遊。咁旅遊完咗之後咧，咁啱嗰次咧就遇到洛杉磯好似係大霧啊，咁咧就啲機航班就 delay， 有冇試過？delay 會點啊？係咪大家好鼓噪啊？咁咧等咗好耐，好鼓噪。咁咧終於咧就聽到咧講啦，好啦，我哋咧而家可以準備起飛啦。咁如果你哋大家試過航機誤點，你又等好耐，等完之後咧通常會講啲咩㗎？係咪排先後次序上機啊？有邊個有小朋友啊？有老人家啊？跟住就係頭等艙啊、商務艙啊嗰啲就先上，然後跟住唔知第幾行咁樣㗎嘛？係咪多數咁㗎？大家都經歷過呵。咁嗰次我哋聽到廣播之後，第一要強調喺美國啦。咁嗰時咧，應該咁講，我哋其實如果大家換咗啲 casual wear，都係咪都幾後生下㗎嘛？咁樣咧，我哋就聽到廣播咯，咁咪起身咯，咁咪準備去上機啦。咁可能咧已經等得太耐啦，我就發覺啦，個別事件有一個外國人女士好大隻嘅，佢咧就啱啱喺我附近，咁我起身我又叫佢起身，跟住咧我就一路行啦，我哋連續幾個生意嘅朋友一齊行，跟住佢見到我咧就第一佢隻眼係
瞄一瞄咗我先，俾我收到嘅感覺就係、你識唔識聽英文㗎？咁我就冇理佢啦，個別你有你行，我有行啫。跟住佢就行到去櫃台啦。咁啊見到我又喺佢附近，因為我都行緊去櫃台嘛。佢今次咧直情係大動作啲啦，鬆咗個踭。咁我直情係俾佢喐咗我成個人喐㗎。跟住嗰啲 counter 嘅地勤人員咧都覺得，佢話Are you OK？ 我 OK。跟住佢就話，佢就再瞄一瞄我啦。跟住佢就講呢句説話啦。佢就望住我講 I am business class。即係喂，第一你呢個華人，你識唔識聽英文㗎？你未到你啊！我覺得佢態度係好冇禮貌嘅。嗱，唔係所有外國，我覺得只係個別例子啫。跟住咧，佢就即係好我係商務艙，我先啊，唔該你褪後啦。咁我喺嗰刻，我話好彩有安妮。安妮咧，佢嘅獎賞係當你努力做到唔同嘅職別咧，佢俾你嘅獎勵咧，可以由請你免費旅遊開始啦，跟住會有商務艙嘅機位啦，跟住再做得好啲嘅職別咧，係有頭等艙機位。咁我嗰年咧做到一個成績咧，咁我就話俾佢聽。我話 OK，I am first class。我咧其實真係，我唔係覺得一定要坐頭等艙，不過係我覺得喺被一啲不禮貌嘅待遇情況下，坦白講，用自己錢係唔會捨得坐頭等艙。Jolie 嗬，但係安妮請我哋係樂意嘅，我唔介意苦啲嘅，好係。咁我覺得喺嗰時，我覺得我係抱負住中華民族，我覺得佢應該都係講緊十零年前，我覺得佢有少少係睇唔起 Chinese， 又覺得好又覺得咧，即係好似你哋啲唔識聽英文，唔該你行開，係佢個人嘅一啲嘅，我覺得品格佢不禮貌啫。咁我只係多謝安妮俾我呢個權力去行使，話俾佢聽，好，我係 first class。跟住，哇，我覺得佢咧，佢係一個黑人嚟㗎，佢塊面咧黑都變紅啊，我覺得佢。Yes。我覺得對唔住，如果我今日講得太心底一啲，好似唔係咁正確嘅想法，我好對唔住。但我感謝安妮帶俾我成長，我感謝安妮俾我生命有選擇，我感謝安妮有唔同層次嘅褒獎。唔係一定坐頭等先係有唔同。我覺得喺呢個生意裏邊，我學習到點樣去進步人格，我哋學習更加忠誠待人，我哋學習負責任，我哋學習對生命有影響力，我哋學習生命更加有熱誠。究竟呢一種嘅生命特質，你想唔想你自己都有呢？呢啲原來我話俾大家聽係唔需要天生嘅。我講過一個好普通，石頭掟出街都可能掟中10幾20個，同我差唔多嘅。所以我勉勵，如果在咗有一啲年青人，你係好似我當初我嗰時參加只係19歲，你要爭氣。如果今日你話我已經係建立某個家庭，為你嘅家庭努力。如果你話我即係都好想俾我哋屋企人知道，佢哋係屋企裏邊有一個係好值得佢引以自豪嘅分子，你可以係成為嗰個。呢個生意比你想象要豐富。如果我哋攞到嘅回報，我今日真係不能全部去講晒。如果我哋有一啲咁獨特嘅回報，而係話俾你聽，要學一啲你係絕對有能力學到嘅嘢，只係你喺未識之前係甩甩漏漏、甩甩咳咳啫。但係呢時候會過㗎，你只要捉住今日帶你嚟朋友嗰隻手，佢會話俾你聽系統一步步可以點樣做。下一 part 我翻嚟，我都會話俾你聽，作為一個新人，你下一步點做？你哋要唔要聽啊？要唔要聽？要。OK， 我哋下一 part 再見，多謝。本雷射光碟由網絡21機構擁有，如非網絡21書面許可，嚴禁翻錄。我們不能保證本雷射光碟所提供之技術對閣下切實可行，但我們相信其中之意見，定能協助閣下建立強大而利潤豐厚之生意。如閣下願意跟隨這個由成功人士設定之系統，運用網絡21之培訓聚會及雷射光碟，你的成功機會定能大大增加。本雷射光碟為獨立發行，